俾你睇一睇呢個 One Key Classic 1S 2025年新推出嘅。我繼續做翻個開箱先，因為前邊我分享一啲其他嘅嘢咧講得佢太耐啦，係啦。咁呢隻貼紙咧應該係一開係會有個蜂巢狀或者 Y 嘅字樣嘅，望一望先，係啦。因為之前 Treasure 都係有呢個嘅貼紙嘅，但係佢個貼紙真係太實啊，其實好啊，保障嚟嘅。開嗰時要俾少少耐心同俾少少時間，我就唔敢去叫做用一個盲力去開嘅。點解咧？隻冷錢包好薄啊，我攞上手係啊，費事陣間一大力得滯咧，整爛咗個錢包麻煩。係啦，咁啊一搣開會有個 Y 嘅字樣，咁貼翻上去都係你會睇到有個痕跡係做過，所以呢叫防篡改嘅包裝。係啦 ，OK，咁我開咗佢先。跟住再貼翻上去，呢度都甩咗字嘅，咁所以係唔可以去二次售賣咯。好，咁啊4個掣嘅啫，呢個應該上下選項呢個確定，呢個開機掣，用 Type C 嘅充電，咁好薄啊，一個卡片咁嘅形式。咁呢度咧你就可以揀翻啦，有5個 language 嘅，咁我就揀翻中文繁體啦。咁啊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 user friendly 嘅中文、繁體簡體、英文跟住日文係啦。咁啊中文咯，咁啊開關掣呢個按到上一頁啦，呢個繼續啦，係啦。咁啊 Classic 1S， 所以佢嘅 C1 One Key， 咁啊 Made in China 序列號認證號 ，OK。咁啊接下來請按照説明入邊設定你嘅 One Key Classic 啦，跟住就確定創建錢包導入錢包，記住你一個舊嘅 Recover Sheet 咧，你做咗 Hot Wallet 你就唔好擺翻落個 Cold Wallet 度啦。咁因為呢個 Cold Wallet 同廢咗冇分別嘅，記住。咁啊創建一新嘅錢包啦，即將創建一個新嘅左記錢，成為標準錢包。咁啊12、18、24個 keyword 啦。咁我按咗24個 keyword 之後咧，咁我都建議24個 keyword 嘅保安會好啲嘅。咁就請你將順序將佢抄落張紙度啦。係啦，咁我就唔會俾你睇啦。當然俾你睇，仲有啊，上次咪拍一段片話俾 Recover Sheet 你睇嗰啲係騙局嘅，咁我就唔俾你睇啦。所以我就將佢拍set 完之後，我日常使用下，覺得佢點，我再單獨俾段片大家。咁另外咧，提你啊，而家呢個去到4月4號啊，咁啊 Ledger 官方咧做咗一個優惠㗎，咪做一個叫做送呢個 BTC 嘅 gift card， 即係禮物卡嘅活動啊。咁一樣用我嘅鏈接去購買咧，就可以享有一個呢個活動嘅優惠啦，同埋我會多謝你叫請我飲杯咖啡奶茶咁啦。好，呢張 Flex 咧就係送一個70蚊 USD 嘅價值嘅 Bitcoin BTC 嘅，咁佢係會按照嗰時嘅市價咧有輕微調整。我試過有客戶反映係收到多過70或者60，少過70啊69、68咁樣嘅，因為佢每一秒個價係有波動㗎嘛。其實佢係計你入完嗰條曲咪要等幾日嘅，我唔記得咗，好似3日定係7日定8日啦。跟住你要再去撳 claim， 即係領取嗰下計嗰下嘅價錢嘅。呢張 stack 咧就會送一個 Belkin 嘅無線充電器，咁 Nano X 咧就會送一個40 of BTC。咁啊
Nano S Plus 就送一個30嘅，咁留意翻係指定顏色參與嘅，所以你要撳落去之前咧，嗱，即係我呢條鏈接我都會擺喺個説明欄 description box 嗰度，因為你要撳咗某啲顏色咧係唔參與嘅。好，咁我撳一撳俾你睇，等等啊，因為個 mon 過咗12點咧，而家係幾點啊？而家就嚟1:0058啊！而家係4月1號愚人節，咁我唔係愚人節玩你，係真係俾個優惠你。咁啊，應該係咪兩隻色都有？啱啊！哦，唔係喎，應該指定顏色啫喎，係啊。咁啊，呢個黑色係有送呢個嘅70 of Bitcoin 咯，跟住呢個就送個 Belkin 嘅充電器咧。咁我自己之前係用緊 Flex 嘅，我就唔用 Stack。點解咧？你會話喂，係咪差少少錢？其一啦，我寧願咧咪相差嗰度1200蚊，我寧願買多隻 Nano X 做多個 recover， 或者 Nano S Plus 做多個 recover。我都唔買隻 Stacks，因為我唔中意曲屏嘅。咁但係如果你中意曲屏，你可以買咯。我覺得呢個抵用啲咯。基本上操作界面一樣，呢個係個 mon 大少少，因人而異咯。我之前我都唔中意用摺嗰啲手機，曲屏俾個感覺好驚佢爛。但係我又見過一個師兄買2隻將佢凍住咧，好靚嘅喎，可以入個名嘅喎，1啊2啊咁樣，係啦。跟住呢個就 X 咧就係送呢個40，S Plus 就送呢個嘅，咁啊你可以留意翻啦，係啦。咁啊記得喎，click 完嗰條連結咧，我再教你哋多次 click 完呢條連結，例如你要 flex 你要咁樣，跟住呢度撳去買喎，係啦，唔要呢個 recover 嗰個，即係幫你備份啊，咁你要你咪買咯，而家做特價。唔要你咪唔買咯，買你會送多10蚊 BTC 俾你添。你唔買咧，嗱呢度如果你唔啱，你咪改數量咯，或者唔要你咪 delete 咗佢咯，就咁簡單。你唔好撳走咗佢喎，因為咧我有客咧話收唔到嗰個嘢喎，即係例如你撳走咗佢咧，佢就唔送嗰個 gift card 俾你，即係唔送嗰個。30、40或者70嗰個俾你，因為新嘅顏色好似係唔參加嘅，我睇下先，係啦，唔參加嘅，咦，係啦，粉紅色翻咗貨，之前粉紅色冇貨，因為有啲 B to B 嘅朋友諗住訂一批咁就知道，係啦，BTC Orange 都係唔參與，咁啊黑色參與嘅啫，留意翻黑色參與嘅啫。咁呢個咧，呢個橙色都係唔參與嘅，都係黑色先參與嘅，係啦，呢個就係一個色嘅啫。咁啊，留意翻，好，下條片見，拜拜。